大家好啊！我係蔡樂嚇。今日咧，我哋嚟玩一個遊戲，叫一個香港巴士嘅遊戲。你都知道，我以前說普通話。我是蔡樂，大家好，我是蔡樂。就係咧，我今日玩香港巴士嘅遊戲。然後我哋呢個站，我哋會經往天堂同埋地獄。咁開車啦！咁我想問點解咁奇怪嘅？哇！個撞車聲都有喎。打個燈先。喂，你咩事啊？咁窄嘅路點開啊？請問撳卡？Hello， 我都知你哋等咗好耐噶，我都知你哋好攰噶啦。咁我俾你哋上車休息一下啦。因為這裡是香港，所以說廣東話。喂，請問呢位小姐，你嚟自香港㗎？你唔係嚟自其他地方嘅咩？喂，全部上晒2樓，咩意思啊？請問，我想問啊。咁我想問咧，仲鬧我？本來呢條路好窄，但係開唔到，你哋仲鬧？Welcome aboard Sunshine Islands bus route 41A towards Northern Beach via Southern, Central and Norton. Thank you and enjoy the journey. 咁咪要開好快嗰度，我唔打燈嘅。仲鬧我，真係。我開超得快，呢個就係亡命巴士路線。歡迎嚟到蔡樂亡命巴士路線。個亡命巴士路線呢，我係會停車嘅，但係開得好快咁度。撞車呢，我不理，你哋自己嚟。俾倒車啦，倒車返去。喂，你咩事啊？你哋喺度跟住我走。你好，呢位小姐，你要開心一啲，我先俾你上車嘅。如果上車要對司機良好的笑容。下一站真係啊！呢個雪糕棚，即係後面有個雪糕撞我啊！哇，啱喎，去醫院喎！呢啲乘客都要去醫院啊，特登鬧我啊！喂！請問你哋可唔可以快啲上車啊？我超得快喎！
下一站南環街市、南環花園。Next 我不打 stop, 燈， Southern 我就打。 Southern Garden。我而家唔打燈。你咁快嘅斜坡我都可以上嘅。嚟啊嚟啊，轉個彎大彎。嗱，咁轉過嚟咪得咯。嗱，我前面個人小心。喂，啱先有個車撞我撞到，然後換咗一個站。喂，請問大家你哋知唔知道呢個標誌係咩啊？我都唔知道喎。呢個雪糕跑我都走唔到。請問啊，可以點走啊？可以點走啊？佢講走落去喎，邊度可以走落去？但係我要向前喎。請問佢又唔俾走。喂，擋住咗個路咩事啊？請問啊？喂，你呢個巴士，啱先上我嗰個巴士啊，佢有嚟啊！我必死你啊！你同我走，你同我走，你黐孖筋，我一馬撞死你，真係啊！真係。喂，巴士撞嚟做咩啊？請問，喂，你有咩問題啊你？喂，你咪新人啊你？冚住一個盒仔，你咪新人啊？下一站天堂站。下一站強山街市。仲強山街市天堂站啊！ Next stop Johnson Market A05 Sunshine University Southern Campus。天堂站到啦，呢個就係呢個隔離個屋仔就係天堂屋，俾你哋去天堂啊！咁今日嘅旅程，拜拜啊！喂，你上咩車啊？你係天堂人，我俾你落車啦，唔俾你上車啊！我唔俾你上車啊！真係啊！我唔俾你上車啊！拜拜，落班啦，我先返去啦，我先返去啦，拜拜，拜拜啦，再見大家，拜拜，再見。